成個禮拜5個交貨嘅，我計好嘅時間啱好係1個月03日，03日1個月03日，呢個速度真係可以講係好驚人咯。一個係固定式嘅架，一個係伸縮架。我點解會同佢選到伸縮架呢？伸縮架嘅好處係，比如我坐喺餐廳嗰度食飯，呢個電視可以伸縮出嚟。目前39棟嘅20樓以上，呢個大玻璃呢係佢得起一套係咁封嘅。Hello， 大家好，江門老蕭嚇。新嘅一年2026年，祝大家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嚇，一帆風順係嘛？工作順順利利，賺多啲 keep 多啲水啊！好啦，今日呢陣呢就都係中澳親城39棟嘅115方開箱之作啊！足足呢，我上次都係拍過2、3條片，工地監工嘅，到依家交貨為主呢，係上個禮拜五，成個禮拜5個交貨嘅，我計好嘅時間啱好係1個月03日，03日1個月03日，呢個速度真係可以講係好驚人咯！連埋揼廚房啊，連埋個書房開放式啊，連埋通鋪啊，連埋封窗啊，連埋鋪地磚啊，連埋裝燈啊、裝天花啊，等等嗰啲嘢加嚟，足足花到1個月03日。呢個速度你記得係1個月03日，揾老蕭係有呢個速度嘅嚇。咁事不宜遲，我哋先在門口拍入嚟介紹下呢套房咁所在嘅裝修係用到咩材質、點設計嘅。之前都有拍過 VR 圖，發過 VR 圖俾大家睇下嘅。呢個 VR 圖呢，大家可以鑑定下做出嚟嘅實體係同唔同 VR 圖嘅相似度有冇9成、有冇8成、有冇10成啊？咁我靠講係冇用啊，都係靠觀眾粉絲個雪亮嘅眼睛去睇噶嘛。好啦，咁坐喺門口，我哋先拍俾大家睇下先。嗱，一入門呢，大家都知啊，企呢個鞋櫃。鞋櫃咧係做得個好簡潔嘅，咁可喺多少少企有個坐凳啦，係嘛？咁我都係做個簡單嘅俾佢。企呢套裝修咧屬於一個比較簡單為主嘅，簡單輕車化為主嘅。咁呢度咧做到個坐凳，呢度咧係放個鞋櫃嘅嚇。呢個鞋櫃咧佢可以放差唔多好似我咁大隻腳43碼，我都可以放得到一雙鞋喺呢度嘅啊。就係所以咧。呢個鞋櫃咧睇嚟比較簡潔啊，下面咧都有個全部懸浮嘅，藏埋燈帶嘅嚇。咁呢度咧，佢之前嘅 VR 圖呢度係有個燈嘅，咁後面經過業主協商嘅情況下咧，呢個燈佢諗要唔要再加上去，或者加咧，我哋後期都可以在呢度開個燈孔，在呢邊拉條線入起都得嘅。咁依家咧目前咧係未裝上係嘛？咁可以睇見咧，可能每個燈光暗咧，到時嘅業主佢聽日會過嚟住，睇下佢所要嘅要求，我都會應承佢所達到佢要求，想加唔加燈嘅問題。好啦，最大個問題，個個都買到中澳親城115方嘅雪櫃放喺邊度？咁呢套房咧，我哋設計嘅雪櫃咧係幫佢都係放翻廚房嘅。都係放翻廚房嘅呢個位置嘅，咁佢買到一個小米嘅雪櫃咧，菱含式嚟嘅，我哋都做到菱含式嘅雪櫃俾佢嚇，都可以開嘅嚇，菱含式嘅，雙開門㗎，十字門啊，雙開門十字門啊，咁咧佢好多業主係認為呢個廚房放埋雪櫃嘅情況下，會唔會比嗰個廚房嘅空間會唔會增加細啲咧？你依家可以睇到我咁大隻。會唔會細呢？我覺得唔係好細咯。如果唔係經常煮飯嘅情況下呢，我覺得夠啦，啱夠啦。之前佢呢個消毒碗機呢係開發商送嘅，我呢就係幫佢做埋一個中島台，用銀板做啊。呢個中島台做埋幾個抽櫃俾佢，然後呢擺翻呢個消毒計。直接嵌入去嘅，你見到呢個面上係中島台，實際上好多呢度都可以放翻好多零零碎碎嘅嘢啊，各方面啦嚇，零零碎碎嘅嘢啊，
呢啲都可以放啦，你燒到碗計啱好，我同佢嵌入去嘅零含式嘅嚇。咁咧仲有個問題咧，廚房咧好多業主認為呢個洗菜盤啊，點解要換呢個洗菜盤？依家好流行呢個洗菜盤叫做網紅洗菜盤，鋼琴鍵啊嘛嗱，嗱鋼琴鍵嘅，佢仲有顯示嘅啊，佢仲有顯示啊，佢呢個咧我係建議佢喺淘寶買嘅，佢當時佢唔識買，我幫佢買嘅。呢個盤咧係509蚊，我記得係509蚊。然後咧我請咗一個石頭師傅幫佢介出之前個洗手盤、洗菜盤，咁咧自己冚入去，人工費好平，250蚊，包介包裝。好啦，呢個業主 K 到好懂得情調，在中島台呢度加到3盞燈，呢3盞燈可以變色㗎，呢3盞燈可以變色㗎嚇。呢3盞燈佢自己都係喺網上買嘅，我都係建議佢喺網上買，因為網上買嘅燈咧，佢始終比實體店嘅會平成30%到40%之間嘅嚇。咁佢呢個餐台燈啊，佢都係喺網上買嘅，都係可以變色，有3色嘅，有白色、黃色、暖色嘅嚇。咁好啦，咁呢個陽台咧係朝北嘅，大家都見到買115方嘅朝北嘅陽台個景係最靚嘅，好多都係買115方嘅睇呢個景嗱，你可以睇呢個景嚇，呢個景係最靚嘅。但係咧，你呢個景咧，你一定要封窗。你如果唔封窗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咧，你擺個洗衣機櫃啊，你冇可能會擺喺個大露台嗰度啦，肯定要擺喺呢邊嘛。呢邊係我同佢設計到一個洗衣機櫃嘅，都係零含式嘅洗衣機。然後咧，佢呢度咧係放咩？呢度係放掃地機械人嘅。當時咧，佢話考慮下要唔要買翻嚟。其實我建議佢，你先如果唔係好經常翻嚟嘅情況下咧，你可買可唔買，見仁見智啊。呢幾個咧，點解要一定要裝呢啲係有全部係有透氣嗰啲櫃門咧？因為咧，燃氣公司呢個表喺呢度嘅，裝燃氣表嘅嚇，一定要有嗰個透氣嗰個門嘅。你如果唔裝透氣咧，燃氣公司到慢慢佢每一年要覆查嘅情況下，佢要求你插埋嘅，就係所以咧，考慮到呢一點，我幫你裝咗呢啲。呢個熱水器我幫你裝咗呢度嚇，隱藏式嘅嚇。好啦，咁當時咧，佢呢度咧係冇個窗簾盒嘅，我係同佢加到窗簾盒。窗簾盒你入邊我同你裝咗個隱形嘅燈帶。到晚黑咧，你見到咧，你打即係晚黑，我拉埋個窗簾布啊，你見到係咪有燈射落嚟嘅？係嘛？咁你話裝好咗呢啲窗簾盒，你唔裝燈帶，我覺得係唔係幾美觀咯？呢個燈帶係我擅自幫業主裝嘅，業主知嘅，但係所以咧，我呢一點咧，我會幫你考慮到。你裝埋個燈帶，影落嚟個窗簾布咧，咁個體驗感效果又唔一樣嘅嚇。咁好啦，我哋講到呢個朝北嘅陽台，我哋再講翻呢個餐邊櫃啊。餐邊櫃咧，好多認為都係做40，咪或者45，但我哋依家同佢做到48到50。點解咧？你唔做咁大嘅情況下咧，到時好多喺香港、澳門翻嚟嘅業主咧。唔使講啊，一定要擺啲小家電啊，咖啡機啊，或者嗰啲其他少家電啊。咁如果做40到45咧，你肯定嘅咖啡機要係到咁闊嘅。我哋依家就係屬於幫佢做到48，就係所以個位置就唔會突出嚟，係嘛？呢個餐邊櫃咧都係大家都見過，見仁見智嘅，都係比較傳統式嘅，但係佢呢個顏色搭配咧，同埋燈帶搭配咧，就顯出嘅效果又唔一樣，係嘛？顯出效果唔一樣。佢旁邊咧，我哋做到一個玻璃門嘅櫃俾佢，呢邊可以放啲好多嘅飾物啊，比如嗰啲啊，寶寶公仔啊、超人啊，呢幾年好流行嗰啲啊，咩啊，奧特曼啊，仲有嗰啲咩等等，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咁多人
追求呢啲咩蜘蛛俠啊嗰啲模型啊，可能係每人愛好啦嚇。呢邊咧嗰個客廳咧，我就做到一個唔係電視計嘅，直接係掛牆嘅電視嚟嘅。咁電視後面咧，我就做到一個背景牆俾佢。背景牆咧上面都有藏住燈帶俾佢嘅。到時咧，佢呢個電視咧，當時佢裝嘅時候咧，佢有兩個選擇，一個係固定式嘅掛，一個係伸縮架。我點解會同佢選到伸縮架咧？伸縮架嘅好處係，比如我坐喺餐廳嗰個食飯，呢個電視可以伸縮出嚟，嗱，可以伸縮出嚟，伸咗出嚟佢可以睇，係嘛？或者我坐喺呢個大露台嗰度，係我擺張凳啊，係擺個茶台啊飲茶，我都可以伸縮喺呢邊，嗱，你都可以咁睇，就係所以伸縮架我建議大家係裝伸縮架，價錢係唔差好多嘅，價錢最多係差個300零蚊，差300零蚊，係包裝嘅嚇，同大家講係包裝嘅。如果唔裝嘅情況下，老蕭幫你裝。嗱，咁呢邊咧，之前施工嘅時候都講過，之前嗰個天花底嗰度咧係要2745公分嘅，咁依家移出嚟嘅，點解要移出嚟？要做好呢個櫃同埋呢個餐邊櫃一體為主嘅。你如果唔移出嚟嘅情況下，你嘅反現呢個櫃咧突出嚟，上面係撈空啊，唔好睇嘅。咁呢邊我哋都係做到個玻璃櫃門俾佢。呢邊個櫃咧比較大，可以放好多零零散散嘢啊、飾物啊各方面都有嘅。咁好啦，咁呢個大露台嘅都幫你做到一個窗簾布、窗簾盒嗰度藏燈帶嘅。呢個窗簾布咧係做咗全電動嘅。嗱，我撳下俾大家睇下先嚇。嗱，我哋有冇見到？佢呢個反光落嚟係有燈帶嘅。當時你嘅設計係冇燈帶嘅，咁臨時我幫你加嘅嚇。咁你話咁大間屋115方裝得咁輕車咁簡潔，你話唔裝啲燈帶搭配，我覺得就係始終係差啲嘢。嗱，呢個全電動嘅，可以撳遙控閂嘅，撳遙控開嘅。我哋再睇下呢個景先。呢個115方呢個景咧，大家都知大露台呢個景係全部係睇花園朝南向嘅。右手邊啊睇少少河景嘅，咁呢個玻璃嘅犀利啊！呢個玻璃咧幫佢封窗，呢個玻璃係有歷史嘅。目前39棟嘅20樓以上呢個大玻璃咧係佢得起一套係咁封嘅。我再開埋個窗簾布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咁大個玻璃，淨係單請吊機就花到差唔多5、6千蚊，人手花到12個人。包裝包吊裝到一日，甚至個物業唔使講物業肯定會爛啊！因為我哋唔按照佢呢個封窗嘅設計嚟做，咁物業咧肯定會爛啊！爛歸爛係嘛，都係嗰句啊，揾老蕭100%幫你裝個相。過程唔重要，最緊要結果就得㗎啦嚇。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玻璃真係中間呢塊大玻璃。足去到4.97米，4.97米。我哋全部同佢做超白加厚玻璃嚟嘅。點解一定要做超白呢？超白玻璃呢，佢比普白玻璃呢強硬度啊、韌度啊，仲硬到差唔多多到60%到80%嘅強硬度。咁你自己可以睇下，佢唔會話揈下，好實淨嘅。咁你見到係咪超白咁白？你個普白咧，佢始終係有一層嗰啲暗光啊，咁呢塊超白玻璃可以講係更誇張。我企喺呢度，好似我唔見到呢塊玻璃咁咯，係嘛？咁好啦，咁我哋講下呢個大露台嘅點解佢唔通鋪咧？咁依家好流行咧，大家都係封窗啊，最好係通鋪啊。咁呢個業主咧，可能想有一個咩 feel 啊？度假 feel， 即係佢想有一個好似坐喺互回咁嘅度假 feel 咁。最終選擇咗係互回板，
互回板嘅情況下咧，點解要選擇互回板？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個廳個瓷磚色同埋出面個大露台嗰個互回板嘅色係唔同色，但係一裝上咧，你有冇感覺到係有啲度假嘅 feel， 覺得有啲傾車感個 feel 嚇？但係咧缺點係有嘅，時間耐咧個板咧會翹起來嘅。點解？因為始終所有開發商個大露台、細露台係個地台係唔平嘅。你想平嘅情況下咧，你要花多一陣嗰啲鋪水泥沙石鋪平嘅，咁可能費用嘅增加。咁依家咧，我哋咧就係幫佢下面係鋪到一層其他嗰啲平衡板嘅。咁見到咧都係有啲啲翹起嚟咧。呢點係真嘅，我唔係吹水，都係有啲翹起嚟嘅。你睇唔係好平衡嘅嗱，呢度唔係好平衡嘅。但係咧，佢呢度咧用咗時間耐嘅，肯定會翹起嚟。但我依家咧打算咧就出到年會幫佢再重新再修復一片嘅，係嘛？咁咧佢依家可以係咁先用住先，但咧我唔建議佢長期用。我咧同業主講到出到年咧。可能嗰啲工人15、16開工，我哋會重新幫你再鋪多一層平衡板，再鋪翻呢個互回板，可能見到會咁平衡啲嚇。咁廳嗰度咧，其實都大家見到啦，吊埋個天花、懸浮天花啦、無柱燈啦，旁邊藏埋燈帶啊，各方面啦，係嘛？呢啲係比較常見化嘅。咁呢個牆身咧係由咗藝術漆嘅，呢種藝術漆叫做係可糖嚇，今年又最流行叫做可糖嚇。你可以見到，因為佢呢種藝術漆色咧搭配佢所有搭配呢個櫃啊各方面啊個天花嘅格調啊，覺得係搭配得上嚟嘅。咁好啦，咁我哋再講下嗰個洗手間，好多業主都認為個洗手間嗰個洗手盆同埋個鏡計嘅問題。咁呢個業主都係懷疑個鏡計要做埋一條過嘛，做埋嗰個有燈嘅、有時間、有散毛功能嘅，我都幫佢做好咗啦。仲有個洗手盆咧，佢當時咧係嵌入式唔係好睇，係白色大理石咧。我依家幫佢做到嗰啲唔係白色大理石，有啲灰黑，有啲車石咁嘅嚇。咁依家呢個水龍頭都幫佢換埋個水龍頭嘅，依家有熱水噶啦，依家通到熱水噶啦。冷熱水都有噶呢個盤咧唔係膠啊，你冇見過係膠，因為盤係陶瓷喎，全部陶瓷喎呢個盤陶瓷盤嚟噶。咁咧佢呢度咧，我哋當時咧之前開發商係送個鏡架，送到咁短嘅。咁我依家同佢一鋪過氣啦。咁呢邊可以擺啲少雜物俾擺啲其他嗰啲洗手液啊，各方面啊。嗰啲番梘各方面嗰啲嘢都可以嘅嚇。咁好啦，咁仲有呢個浴霸，我幫佢裝咗個浴霸。浴霸咧係有強風、有照明、有弱風嚇。依家點解會咁多香港個粉絲、香港朋友、澳門朋友要裝埋個浴霸咧？因為裝浴霸嘅好處咧，天氣凍嘅時候咧，我可以開埋暖風。咁呢邊係可以沖涼，我用個暖風吹就唔會咁凍。咁或者上廁所都可以開埋浴霸個暖風吹落嚟嚇。依家有暖風啊，你睇好大聲。咁我閂埋佢先。好啦，閂啦。咁一入嚟嘅情況下咧，佢第一個客房係通埋嗰個大露台嘅。咁呢間客房咧都係比較簡單，做埋個衣櫃做埋嗰個護牆板做埋嗰個床各方面咧。因為依屆咧，我咧直接同佢做埋個推拉式嘅，唔係話兩開面式嘅。做埋個推拉式咧，可能嘅即係個空間可以用得多啲啦，係嘛？你如果做埋嗰個推開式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咁空間呢度會卡住個床，
呢邊就一定要放1.5米床嘅嚇，咁冇計。咁所以喺空間上面咧，我哋會用盡佢咯，最大個用處咯，空間咯。咁第二個客房咧冇計，除非你唔裝衣櫃，就可以裝埋個1.5米床。但你裝到衣櫃咧，你一定要裝1.5米床咧，最可以喺呢邊你做埋個榻榻米。咁點解要做埋榻榻米？咁你唔做榻榻米，你最多可以做到1.35米床。呢度有條柱擋住，咁你做埋榻榻米咧，可以直接做到呢度，但佢有個口咧，到時你做埋榻榻米，佢都可以做翻咁長，差唔多2米個床，咁又唔好睇。正常嚟講，呢個客房嚟嘅，到時朋友親戚過嚟啊，喺呢個住1-2晚，應該問題不大嘅。咁呢個客房衣櫃都係做埋推拉式噶。空調咧係用小米嘅，小米空調咧目前係比較性價比最好嘅。主人房我哋睇下，主人房啊都係裝埋個浴霸各方面啦，做埋個鏡架比較。當時鏡架咧係冇霧化嘅，就冇氣霧嘅。依家咧裝埋個有時間啊，有氣霧啊，有燈啊，同埋嗰個水龍頭啊、星盤啊都裝埋。最緊要都幫佢裝埋一個沙發，呢個沙發咧係佢呢個沙發咧品牌嚟嘅，九牧中國國內品牌嚟嘅。呢個沙發咧比較會靈活啲咯，就可以降琴鍵啦嚇。呢邊又可以沖涼啊，呢邊就可以用呢個清洗呢個地啊，清洗廁所用啊。呢度就係個大沙發啦，咁大沙發唔好開就係我企在入邊唔好啦嚇。今日好似咧就係同業主講過，一定要着埋鞋套咯，因為業主前幾日過嚟都係拖到3次地嘅，同我講，所以一定要着埋鞋套俾人哋啦嚇，唔好踩污糟人哋嘅地。嗱，呢個主人房咧，佢嘅燈咧都係自己買嘅，佢自己買到兩盞吊燈，一邊就2盞，總共4盞。呢個燈咧都可以變色嘅嚇，咁佢呢個當時咧係個飄台嚟嘅，咁我哋咧直接做埋一排櫃俾佢坐住嘅，到時佢自己可以買翻個軟嗰啲墊啊裝上去。咁呢邊咧旁邊我哋都做埋一個放空間雜物個櫃，喺旁邊個床頭旁邊呢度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幫佢都裝埋個護牆板啊，藏埋燈帶啊，床頭啊。呢個床咧係做1.8米個床嚟嘅，你放心，1.8米床，長係2米，闊係1.8米嘅。然後個衣櫃咧係我哋係做埋個鏡櫃嚟嘅，有鏡櫃嘅，都係推拉式嘅。推拉式咧喺空間上面咧可能你用盡嘅啦，頭先都講啦，最大利用化咯。咁呢套咧介紹咗咁多，最緊要好多觀眾嘅關注，總共幾錢啊？老師佢會問，哇！你介紹咁多，咁你唔講價錢係咪白講係嘛？好啦，咁依家行咗廳咧，唔記得介紹咩咧？呢個書房點解要用嗰個鹽湖玻璃同佢代替咧？因為呢套屋嘅業主咧係講上嚟度假性為主嘅嚇。偶爾有親戚朋友過嚟住下，星期6日各方面過嚟住下度假性，唔係話長住嘅。長住唔係話唔得，但咧佢就係將4個房改成3個房。原本呢個入戶係一間房嚟嘅，佢而家改成一個書房改成一個書房但係所以咧佢目前咧就係比較簡化簡約嘅輕車簡約性咯，係嘛？咁做埋個書房各方面嘅。咁好啦，咁講咗咁多，大家最關心係個價錢啦嚇。全屋定制現裝13萬多少少，13萬多少少，13.5萬左右，13萬全屋定制13萬 total 落嚟，全部13萬多啲嘅情況下，裝出咁大嘅效果，大家可以自己品嚐下，自己了解下，係咪做到呢個咁一模一樣效果圖咁？到時我會再黏多一次效果圖俾大家參考下，效果圖同埋落地成品係咪差唔多90成處嘅情況下呢？記得係全屋定制13萬咁全屋定制13萬，咁可以大家見到所有個效果
係咪感覺俾到你想要嘅，咪或者想其他效果嘅，你都可以 call 老蕭。老蕭可以都係嗰幾免費出 VR 圖，免費出設計圖，免費出平面圖，免費出封窗圖，乜都係免費收樓。只要你想要嘅，你俾個圖啊老蕭幫你拆電機，做出一模一樣嘅效果俾你，都冇所謂。好啦，咁呢集咧先到呢度先。老蕭會不斷地更新自己裝修嘅視頻、監工嘅視頻，最緊要時間上面100%去滿足所有業主。重科技呢套樓裝修真係花到1個月零3日，有視頻為證，有聊天記錄為證，到時 cap 個圖俾大家參考下睇下嚇。呢集先到呢度先，下一集會拍多啲更多開箱個裝修視頻俾大家參考下嚇。有需要揾老蕭，老蕭真係會幫到你免費出 VR 圖免費出設計圖免費出封窗圖最緊要你揾到老蕭，你話想老蕭，我想按網上個咁嘅圖片嚟做，你可唔可以做到？做到嚇，只要你揾到我，冇可能做唔到，只要你揾我，老蕭絕對幫你手嚇。呢集先到先，下一集再見，拜拜。